啊，啲士兵甲啊嘛，佢哋隻貓啊嘛。係士兵甲，就唔係士兵甲。話士兵甲咧係量子力學嘅身軀，佢自己假設將隻貓放喺一個密封咗嘅箱入邊，喺啱啱上前，嗰隻貓係處於生同死嘅疊加狀態，即係話佢知道佢嗰個生咧係死嘅。Stop！你唔好呢個時候咧講埋小啲話實話，你打開咪知生嘅事咯。一旦打開個箱，就破壞咗個疊加狀態，就間接決定咗隻貓到底係生啦定係死。你唔打開就會打開。Oh my god！咁即係冇死啊？我冇知道。應該係今日4個時偷嗰啲拆裝啊。點解會㗎？定係佢今日走嘅時候驚俾機捉到？就算捉到都冇用啦，拆裝都冇手。咁跟住佢哋邊啊？911 what's your emergency? Tell me the police.